今日嘅味菜三色椒炒雞髀菇完成咗啦。雞髀菇戒咗花之後呢，就會係好似啲鮮魷咁樣嘅，靚啲啦，望落靚啲，特別啲啦。呢隻係甜酸菜嚟嘅，都係喺豆腐檔度買嘅。甜酸菜就係甜甜地、酸酸地，唔會話好似鹹酸菜咁樣咁鹹啦。係一個都幾簡單嘅餸菜，係喺戒雞髀菇嗰時要嘥啲時間啫。如果係唔戒都得嘅。希望各位喜歡今日呢個餸啦。如果喜歡我嘅頻道嘅話，請記得訂閱啦。我開始食嘢啦，祝各位 Happy 每一日，拜拜。